落雨都無懼我哋釣魚人嘅精神啊！攞條咁大嘅池仔，落喺過一鋪啊！過到翻就差，過到翻到幾啦？翻池仔啊！落一波，好希四蚊條大嘅。落雨都無懼怕。番茄仔啊，學晒千年等一口，千年等一口啊！千年等一口。好落嘅。千年等一口，一味到全家。走了走了走了。哦，好大條咯！咁啱個大條仔，成條池仔過路咯。點啊？臨尾整翻條。啊！哇！波一波，變摩托。大金槍頭，過到條咩鯊魚定係乜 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煙仔頭咁大嘢，係咪煙仔頭？嚟睇玩膠咯呢個嘢。頭啊！過一個終於變到摩托。冇喐㗎啦，冇喐㗎啦，就咁啦，終於變摩托啦，跑亂跳啦。爬就爬啦。我都有。哇塞啊！咁飛翻隻鴨啫，花搞啊！係出嚟，咩嚟㗎？好啊！收！得㗎，我呢個。啊！阿爺，來，黑子哥。冇事，走唔到㗎啦，浮喺度已經。又咁差唔多喎。放線。哇靠！爆足咗！20斤啲龍友，20斤，開心！單車變摩托啊！烏蠅變鳳凰啊！單車變摩托啊！睇下嘢啦，條池仔都成斤重啊！嚟神！ Later. 有咩小配合喎？哇！幾多人睇啊？咁晒大嘢啊！喺呢個陣啊！呢條呢個2米幾長，得2個攤位，一個攤頭，一個攤尾嘅。夜晚呢條。我70斤都有80斤。係啊，仲要全家光明啊！有慢慢咁啦。振奮人生嘅時刻終於到啦！見到啦！見到啦！
你咩龍哥？喂，可以拍拖啦！掂晒水，開心，耶！哇，搭車變摩托啊！成功成功！